出深圳，呢度搭就係紅色嗰架巴士，38蚊單程。你買嗰啲月票先28蚊，去到福田，但係佢1點50先有。我而家1點要等多1個鐘梗係唔得啦。咁呢度咧就係去前海嘅，18蚊就好密咯，20分鐘一班。咁啊通常都喺度大埔啦。咁你其實你18蚊去前海，跟住搭7蚊地鐵，都係20蚊10幾蚊咯。呢度搭佢時間唔使等咯，即係如果去紅色嗰架咁就多時間都 OK 嘅。咁啊直落就快啲嘅，即係去直落都唔係，佢就係去到福田口岸啦。咁啊我唔係即刻要翻去，咁其實都冇乜特別。咁我等一陣先。買飛二維碼，巴士都冇，因為走咗啦嘛。大都有。通常嚟即刻有巴士嘅，次2、3次都直上，唔知幾點咧？今次幾點啊？幾點有車？幾點有車？15分鐘。好，上咗車，1點15，等咗10分鐘啫嘛，係準時咯。而家15分開車，深圳45分鐘，其實好快前來。好搞笑，佢聽到嘟聲嘅，佢唔綁安全帶嘟嘅喎，但係全場喺度嘟，佢扣咗先唔嘟嘅。開車都冇得人自己坐嘅。啱啱中山1點15上車嘅，3點22，即係2個鐘頭咯。嗰度而家向西，雲景啊又翻嚟，唉，真係唔知點解，即係唔係想翻嚟，我就去呢度攞翻張新卡，所以要翻嚟。但係成日都經呢度。即係翻親嚟深圳，無啦啦咁我過嚟呢度嘅，即係我近時住喺度噶嘛。咁你深圳好大噶嘛，你就算羅湖都好，皇室假期就喺度，咁都要翻嚟，真係搞笑啫。咁呢度係方便嘅，即係到而家都係方便嘅。華晨火鍋仲喺度，佢嗰時開到3、4點喎，夜晚都係過嚟呢度食火鍋。中銀行換卡啫，好快應該。上次嚟過一次，但問題佢仲未到啊張卡。今次到嘅，到咗成個禮拜，收到信息。華晨隔離嗰度，紅色招牌嗰個都好正㗎，其實華晨，不過有啲貴咯。你湯底都成80、90蚊。跟住食個咩又咩可能一個人要成2、3嚿水。好，有去過去喺銀行搞掂咗張卡，2035年到期啊！過去睇下近時嗰間長沙米線、長沙麵啊，有時喺麥當勞呢個腸粉㗎嘛，即係有時翻屋企落樓下。食碗麵或者食腸粉，到咗啦！重慶麵館嚟㗎叫，
嗰陣時就喺間啦，食長沙喺好噏耷嘅嗰陣時，得幾張木凳，好長嗰啲木凳，跟住6蚊定7蚊，6蚊7蚊食碗麵，跟住佢啲辣椒正，即係佢碗麵又係煙煙韌韌嘅。呢度住過啦，當時呢度住過荔景閣，呢度荔景閣住啦，呢度啦荔景閣冇咗啦，重慶原本裝修咁鬼靚啫，幾錢啦而家咩價錢？金牌酸辣麵15蚊，酸辣雞雜24，紅燒牛肉麵26，香港價錢。我喺香港街市都係30幾蚊㗎嘛。好啦，地產去兜埋佢睇。跟住就呢度街邊咧，食雞翼，食嗰啲牛肉串、羊肉串5毫子1蚊串。飲下啤酒喺街邊就坐喺度街邊㗎嘛，佢俾你坐，有張凳仔，跟住飲下啤酒，飲2支青島㗎嘛，5蚊支青島，跟住1蚊串5毫子串定1蚊，跟住雞翼就4蚊，燒雞翼就4蚊，喺街邊嗰度成辣，都係炒麵啊、炒河粉，炒麵炒河粉3蚊5蚊好似，我嗰陣時住喺度嘅。即好似咁啦，3張凳仔成辣咁樣嘛，我住喺呢度，我都唔記得咗叫雅景閣喎，原來叫。佢呢度咧就細單位嘅，即係通常就1房或者我近時嗰間係冇房嘅，我自己間房出嚟，即係佢係完全冇房嘅，即係有一個廁所，獨立廁所，跟住有個大廳，跟住我揾個窗簾間咗佢咯，變咗一間房咁嘛。嗰陣全山就冇人住嗰度，佢都好先進，因為呢度有間水果店，跟住冇㗎，好先進嘅。嗰陣時鎖匙咧，佢都唔係用鎖匙，用好似嗰啲佢一粒嗰啲電池仔啊嘛，都咁樣拍卡，跟住你入去咧撳3、4樓，譬如18樓啊，你又撳18字，佢又去18樓，即係唔係撳18。呢度嗰時最貴嘅呢度。向西路喎，我唔知呢度叫向西路。咁呢度後邊係乜都冇喎，我記得係，即係冇行過嗰度，冇乜嘢食嗰度就。我睇咩行先，跟住翻。原來依間麥當勞仲喺度，頭先喺嗰個細個麥當勞行上嚟，跟住即係2樓嚟嘅呢度，2樓仲有好大嘅呢度，仲有。靚女幫我搞一下那咖啡好不好？咖啡好的。好多人。有啊。呢個下邊就係呢個度，好低。即係2樓麥當勞，仲有好齊嘅，即係唔係淨係樓下上嚟咯，都仲有嘅。呢度都好多嘢，齋水餃我叫咗個韭菜餃22蚊1份，細間鋪喺頭先向西，近時都未嚟過，唔知係咪好耐咧？近時我住向西都冇行過入嚟，即係喺中銀行入邊嗰度就。